Hello，大家好啊！歡迎翻到嚟 Tommy 嘅 channel。咁啊，今集咧會講一個比之前講零元購更加敏感嘅話題，咁就係我哋而家美國嘅移民政策啊，亦即係好多嘅網友會話到嘅美國嘅非法移民嘅問題啊。前總統特朗普佢誇下海口，一旦當選就會以軍事嘅手段去扣押同埋遣返而家喺美國嘅無證移民。咁樣嘅做法會對美國帶嚟咩嘅影響呢？而更加重要㗎，咁就係呢個議題繼續嘅燃燒落去，究竟對住喺美國嘅各位，究竟係福定係禍呢？咁啊，今集嘅講稿咧，本嚟就係要講解美國上個世紀80、90年代三個前總統所簽署嘅移民法案，同埋佢哋對今日移民現況嘅影響。而冇咗無證移民嘅存在，美國嘅農業、建築業等等呢啲依賴低技術勞工嘅行業將會面臨重大嘅危機，供求會嚴重嘅失衡，物價會飆升，而美國嘅社安金同埋老人保險亦都會因為少收咗呢啲無證移民所交嘅稅金而提早乾塘。然後就會講下一個喺美國土生土長嘅美國人，佢會參加暴力、毒品同埋財產犯罪嘅比例係會比一個無證移民高出2倍至4倍不等，從而去引申出一個結論，就係美國嘅無證移民對我哋嘅經濟整體嚟講咧係利大於弊㗎。更加唔好提啦，如果美國係要遣返而家住喺呢一度嘅無證移民所需要嘅成本，如果我哋每一年去遣返100萬人，係需要政府去俾每年880億。假如而家大概1300萬嘅無證移民入邊有20%人係會自願離開嘅，要去遣返其餘所有嘅人，總計都係需要9679億。而美國整體嘅國民生產總值 GDP 亦都會下降4.2到6.8%。咁所以咧，其實我諗大家如果係可以冷靜少少啊，再加埋對美國少少嘅認識啦，其實都唔難得到以上嘅結論。不過咧，其實今集咧我都想換一個方式同大家去講解呢個嘅議題啊。或者我先嚟問一問大家，你覺得特朗普前總統啦我哋而家嘅共和黨啦，同埋佢哋嘅支持者，其實點解咁反對移民呢？或者大家口中嘅所謂非法移民呢？你認為佢哋咁樣講係真心想我哋美國成為一個大家移民嘅樂土啊？所有嘅美國人都能夠擁有一個安居樂業擁有美國夢嘅機會嗎？當特朗普去稱呼墨西哥人為毒販、罪犯、強姦犯，呢啲嘅非法移民唔係人嚟嘅，而係動物係畜生。甚至去講到 Springfield, Ohio 一啲海地嚟嘅移民，佢哋食貓食狗。你認為特朗普其實係想佢嘅支持者接收到乜嘢嘅訊息啦？而題外話，你話即係食貓啦、食狗狗啦，呢啲嘅事咧，其實你話雖然唔係話針對大家華人啦，咁但係各位聽到嘅話，其實會唔會有少少即係毛管動嘅感覺咧？係嘛？會唔會同以前我哋疫情嘅時候佢稱嘅中國病毒一樣咁敏感咧？而除此之外啦，佢當然就講過呢一番嘅説話啦。We got a lot of work to do. They're poisoning the blood of our country. That's what they've done. They poison mental institutions and prisons all over the world, not just in South America, not just the 3 or 4 countries that we think about, but all over the world. They're coming into our country from Africa, from Asia, all over the world. They're pouring into our country. Nobody's even looking at them. They just come in. The crime is going to be tremendous. The terrorism is going to be poisoning the blood 毒害我哋嘅血液華人背景嘅各位咧，可能就冇乜感覺啦，係嘛？咁但係呢一句説話咧，其實係嚟自於希特拉1925年嘅自傳《我的奮鬥》入邊嘅喎。意思就係話警告當時嘅德國人唔好俾猶太人去玷污佢哋嘅血液啊。咁當然就會有網友話我斷章取義啦嚇，咁隨意去抽特朗普講嘅其中一啲嘅説話去攻擊佢。咁但係如果大家係願意係放開佢作為一個總統候選人嘅身份甚至去放開有啲人話佢係一個造物者派嚟嘅一個救世嘅使者呢個嘅幻想啦嚇，佢睇翻佢嘅成長嘅過程睇佢做商人嘅甚至之前做4年總統，佢曾經講過嘅，曾經做過嘅，佢去鼓勵佢嘅支持者去做嘅。然後我哋用我哋普通人對種族歧視呢4個字嘅普通睇法，我唔能夠相信你會認為佢唔係咁樣嘅人。咁當然啦，我哋試圖去拉開19000里。
美國人民咧其實係享受一個比較其他國家啦一個較高程度嘅言論自由㗎。咁呢個當然就係我哋第一修正案所保障㗎啦。咁所以其實你話特朗普係唔係種族歧視咧？其實我自己係唔係太過上心㗎。只係近年來啦，有好多個華人咧都會一廂情願嘅話其實特朗普咧佢就唔係反對移民，佢只係反對非法移民咁解嘅啫。咁呢句説話啦，當然即係我聽到咧，坦白嚟講咧，我就真係哭笑不得㗎。你話特朗普係唔係做咗4年總統啊？如果係真係好似大家所講到，唔係針對所有移民佢係好熱愛合法移民嘅，係唔係應該係喺佢4年嘅施政入邊有所反映啊？係唔係應該你話試下都好去推動國會增加綠卡嘅配額，增加呢啲嘅親屬移民、工作簽證、H1B、低技術勞工嘅簽證等等起碼都令到佢哋更加容易去做到從而去取代而家我哋美國入邊嘅無證移民嘅就業機會。咁但係結果呢？今日佢朗朗上口嘅話海地人去食貓食狗，咁但係呢一啲嘅海地人都係擁有之前同大家提過嘅臨時保護身份 TPS， 類似而家香港人喺呢一度擁有嘅 DED 身份，係被美國政府容許留喺美國㗎。而坦白講喺美國居住嘅華人咧，其實一直對移民呢一個嘅議題咧，唔係太過着緊㗎。畢竟大家上一集都講過啦，係比較關心經濟比較關心樓市，比較關心教育。特別啦，有好多嘅餐廳都需要一啲嘅無證移民去洗碗，裝修嘅老闆都需要一啲低廉嘅勞工去幫手去裝修。咁但係點解就係呢幾年先開始，就好似身邊有好多個華人咧，都突然衝出嚟去討論非法移民呢個問題咧？我就覺得其實嗰個嘅根源咧，唔係嚟自於嗰啲南美嘅非法移民，反而咧就係嚟自於自己家鄉走出嚟嘅嗰啲同胞有走線潤美㗎啦，亦都有合法移民㗎。而上一集都講過啦，大家對經濟嘅睇法好視乎你做嘅嗰個行業。如果你本身已經生活喺華人嘅圈子，經濟發展嘅空間根本唔多，然後喺呢一個嘅情況之下，突然間移民急增，僧多粥少㗎。就算你對佢哋有一絲嘅同情之心就算你以前都係潤美而嚟㗎，你認為佢哋穿越雨林，被黑幫去搶劫，盡失所有都好，但係你而家面對薪金下降，甚至飯碗不保，你會有一啲嘅反感，其實都係正常不過。而喺呢一度咧，我都好想分享一個，即係你話住喺美國咁多年，即係喺美國移民社區入邊一個好有趣嘅現象啊！大家去睇我哋加州嘅政治啦嚇，咁而家當然就係一面倒嘅，俾民主黨去執政啦。咁有好多人就會話啦，一定係當年咧民主黨咧就容許咗，即係以前就好多嘅無證移民留喺度啦。我哋又成為咗一個嘅庇護州，然後佢哋都要生活㗎，佢哋都會結婚會生 BB， 然後佢哋嘅下一代有啲人就會覺得佢哋一定會係報恩即係當年佢哋對佢哋父母咁好啦，以後啲票都會投俾民主黨。當然啦，更加嘅誇張嘅有啲人會講到就係因為我哋加州咧去投票嘅時候咧就唔 check 你嘅 driver's license 所以咧就會有舞弊嘅情況發生。當然啦，呢啲通通都係乜嘢廢話嚟㗎。4年之前都同大家分享過啦我自己喺洛杉磯呢一度嘅票站去做義工嘅經歷。共和黨喺加州之所以會輸咧全因為佢哋自己從來冇捉緊呢個嘅時機去迎接我哋加州人改變嘅民意呢個其實係與人無尤㗎。而去假設呢啲嘅移民嘅後代會因為佢哋以前上一代啦，或者佢哋自己本身咧得到一啲比較好嘅待遇之後，哪怕你話轉換你個移民嘅身份啦，你個低收入嘅援助啦、社會福利等等，就會去回報曾經對佢哋曾經友善過嘅民主黨，去投佢哋一票嘅話咧，咁樣亦都係非常之幼稚嘅去睇我哋民主嘅選舉㗎。你睇今日喺美國嘅拉丁裔嘅選民啦，已經唔係好似以前咁樣係民主黨嘅傳統票倉。呢一個嘅現象咧，亦都係有好多人所形容為嘅推倒爬梯嘅論述啦。大家試下幻想一下一群人啦，咁你就去走難啦，係嘛？咁你見到前面有個嘅城牆，咁有前人留低落嚟嘅一個嘅爬梯等你可以爬到上去啦。然後當你爬到去個城牆上邊你就見到你後邊一直跟住你㗎係一個粗身大細嘅媽媽，仲帶住佢年幼嘅仔諗住都一齊去爬呢條嘅爬梯。你嘅第一反應我諗正常人咁應該都係會對佢伸出援手啊。畢竟大家都係嚟自於同一個地方，守望相助都正常不過啩。
咁但係你諗下又諗認為如果佢哋上到嚟嘅話咁只係會拖累大家等大家都冇得食嘅啫。所以咧你就將呢一個原本根本唔係你留落嚟嘅爬梯推倒佢等之後冇人可以爬到上嚟。你話人性咧係咪有少少嘅可怕咧？如果你對美國嘅歷史有少少嘅認識嘅話咧你都會知道我哋美國打第二次世界大戰嘅時候，單係因為一個總統嘅行政命令，可以即時嘅將11萬有日本裔嘅血統嘅美國人關入去集中營，説好嘅民主自由，説好嘅憲法所保障嘅人身自由，説好嘅三權分立，原來係可以一瞬間嘅化為烏有。再講遠少少，喺清朝嘅晚期，大量嘅華人因為當時中國嘅形勢被賣豬仔嚟到美國去開礦、去修築鐵路，佢哋對當時開發美國嘅西部立下咗唔少嘅汗馬功勞。但係佢哋最後得到啲咩嘅獎勵啊？1882年嘅排華法案，歷史上面第一份美國通過嘅針對特定族群嘅反移民法案。而題外話如果你有機會嚟到我哋洛杉磯啦，都非常希望你可以去到洛杉磯嘅唐人街啦，同埋小東京。咁咧，你喺嗰度咧會揾到華美嘅博物館啦，同埋日裔美國人嘅博物館。咁都會令到你對呢啲嘅歷史咧多少少認識㗎。美國呢個嘅國家喺歷史上面有唔同嘅少數族裔，佢哋前赴後繼㗎，去爭取我哋今日以為理所當然嘅權利，去留下一條又一條俾我哋去爬越高牆嘅爬梯。但今日卻係有一個嘅暴君，非但要對城外嘅人去放箭，更係要隨便嘅去拉城內入邊所有唔合佢心意嘅人。你又會選擇沉默、選擇妥協，定係敢於反抗呢？喺呢一度，讓我引用德國嘅牧師馬丁尼莫拉喺二戰結束之後寫嘅一篇懺悔詩，敘述咗當年德國嘅知識分子同埋牧師對納粹黨肅清一群又一群嘅無辜者嘅經歷。起初納粹捉共產黨人嘅時候，我沉默，因為我唔係共產黨人；當佢哋捉工會成員嘅時候，我沉默，因為我唔係工會嘅成員；當佢哋捉猶太人嘅時候，我沉默，因為我唔係猶太人。最後當佢哋捉我嘅時候，再亦都冇人企起嚟為我講嘢啦。咁又係題外話。如果大家有機會去到美國嘅東岸嘅波士頓一個非常之著名嘅地標啦，Haymarket 食人唔掠骨嗰度咧，過馬路之後咧，你就會見到有一排嘅玻璃塔噶。喺嗰一度咧，你就會揾到一個嘅石碑，咁你就會睇到呢一段嘅文字噶啦。對於我嚟講啦，其實對於無證移民嘅攻擊，徹頭徹尾嘅都係呢一群人佢哋排外嘅表現。如果你今日願意同佢哋狼狽為奸，當有一日牆內外嘅呢啲嘅無證移民對佢哋再唔造成任何嘅威脅嘅話，下一個嘅目標其實早已經寫咗喺牆上面。特朗普嘅競選口號係讓美國再次強大，咁可能呢個真係事實啦，即係 Tommy 我咧愚昧睇唔到啫。但若果佢口中所講嘅嗰個美國係築滿高牆，以後再根本冇你同埋我嘅安身立命嘅地方，咁樣嘅美國，咁樣所謂嘅美國夢，又究竟有咩嘅意義呢？人生在世，唔應該只係安逸於曾經越過嘅一道高牆，因為往往喺你嘅面前會有更多、更高、更遠嘅一道道高牆，關關難過關關過。呢一個正正係活着嘅生存之道，亦都係點解美國會強大，而有咁多嘅美國人係願意捨身嘅去捍衛美國嘅民主夢。咁都希望你會中意我哋今日嘅分享啦。咁仲有唔夠一個禮拜嘅時間咧，美國嘅大選就會結束。喺呢一度咧，都好希望各位合資格嘅美國嘅選民啦，都能夠好好嘅運用你手上嘅一票，讓你嘅意見能夠俾我哋成個美國嘅社會去聽到。有任何嘅分享有任何嘅留言咧，都可以歡迎大家喺下邊留個言啦。咁我哋就下一集再見啦，拜拜。最後都同大家分享一段林肯計劃製作嘅短片。What are you so afraid of? New people coming to this country? Immigration has been the backbone of American growth for over 2 centuries. Coming here for a better life is in the DNA of the American dream. America is a proposition, not a race, an idea, not a bloodline.
But Donald Trump, the grandson of immigrants himself, wants you to be afraid. Afraid of people who come here to work hard. Afraid of people who might not look like you, but desperately want to call themselves American. These are people who aren't looking for a handout. They aren't trying to be the burden Trump claims they are. They want to contribute, to call this place home, and to carve out their piece of the American dream. But despite everything this country did for his family after they came here, Trump wants to pull the ladder up behind him. And his billionaire pals are trying to help him do it. Don't be a pawn in their schemes. America works best when we are a beacon to the world. If Trump is president, he'll turn that beacon off. And that's on Americans.